依家着緊呢套 outfit 係 Berluti 嘅一個 classic collection 啦，就係 on Sean 啦。咁啊呢件 jacket 咧就係一件漸面式嘅小牛皮 jacket 嚟嘅。其實好少皮褸咧會做漸面式嘅，所以我自己都好中意。同埋 on Sean 係一個法文啦，佢嘅解釋咧就係解一日，就俾一日入邊咧可以着呢件衫去到唔同嘅場合，我覺得好適合我。其實都好似佢哋啲好 iconic 嗰啲皮鞋咁樣嗰個漸變。咁啊 Anthony 咧？今日我着緊 Dolce & Gabbana 嘅 SS26嘅一個 collection 啦，咁今次係一個睡衣風，咁有 mix 一個正裝嘅感覺啦，咁就好似今次 Vogue 嘅主題係 Double Vision 咁所以自己覺得好特別。今日咧就佩戴咗 Buccellati 嘅首飾啦、飾物啦，咁就配襯翻有一個少少睡衣，又有少少懷舊嘅感覺啦，好 fun 嘅感覺。Thank you。我嘅手鐲就今日都派翻我自己平時嘅 sponsor 啦，百雀啦，同埋今日帶咗自己一啲嘅 Crown Heart 戒指翻嚟。係 OK 就最好啦，因為今晚咧上面有個非常盛大嘅 party 啦，希望你都可以享受我哋今晚啊嘛。多謝 ，Thank you，多謝，多謝你。